麻麻地焗雞。Welcome back to an episode of Rat Can Cook。我係你個主持人 Rat 少，睇都知啦。今日會帶你哋去吃雞。今日就教大家煮個麻麻地焗雞嘅。How does this happen？ 我想介紹我啲 American friends 去試麻辣火鍋，成個嘴都會腫晒啊！我又想 crossover 焗雞 ，so 我哋就開始啦，教你點浸雞。材料係雞3斤重左右，雞湯同水1比2比例，麻辣湯包，乜嘢都有晒嘅。但係我中意食辣啲同麻啲，所以我中意加多啲辣椒啊。但係最緊要係花椒啊，所以有啲麻味啊。我都幾攻鼻喎，跟住哇，紹興酒同埋 rock sugar。首先我哋炒香晒啲材料先。Gear on。記得唔好用太大火煮啊，一來會燶嘅，二來會成間屋都會死晒。唔知喎，因為我未試過喺屋企煮喎，呢個唔敢煮啊。首先啦，倒晒湯包嗰啲嘢先。Remember, don't cook this at your friend's house 。我自己覺得唔夠辣 ，so and my favorite baby。炒幾耐 is up to you， 但係你會知幾時停㗎。如果你開始頂唔順嘅時候，應該 over 咗啦。而家得㗎，哇！料就炒好晒啦，咁我哋煮個湯底先，記得2比1比例，3啲水，1.5啲雞湯，紹興酒 ，rock sugar。首先擺個雞湯入去先，然後都夠辣嘅，跟住 rock sugar 同埋紹興酒，大約2個湯匙，然後我哋慢慢煮個湯底出嚟，煮到麻辣湯底個顏色同埋啱你個味道就熄火，等佢 cool down。因為我哋要浸隻雞，個湯肯定係凍晒。咁就 time for your 麻辣 bath， 冚過晒佢，要擺2日。2日，咁就擺落個雪櫃2日啊，就 very good 啊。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就浸咗隻雞2晚啊。ta-da， 似唔似麻辣火啲湯啦？焗雞之前啦，我哋要醃隻雞嘅，咁我就教你點整個 rub。過嚟呢度啦，我哋有鹽、花椒、蒜粉同埋黑茶葉 tea bag 嗰啲已經夠啦。點解我用茶葉咧？因為 I want to balance 個 flavour from 麻辣同埋鹹一齊嘅，用咩茶葉都得嘅。我就用咗茶包都平嘅，幾抵用。首先我哋要炒香晒啲醃料嘅，我哋用中火嘅，唔好加油㗎。呢次煮到有少少煙，聞到個香味就知係得㗎啦。呢個步驟一定要做嘅。我有試過唔炒呢啲醃料嘅，個味唔一樣嘅，冇咗個 roast 個香味啊。所以記得唔可以懶呢樣嘢啊。同埋都有少少煙出緊嚟啊。Then you know it's ready。啲香料就炒香晒啦。我哋會同啲蒜粉一齊 mix 落去，咁就 this will be 我哋個 chicken 嗰個 spices。呢個就係準備好個麻辣 spice mix。跟住咧，我哋會整個膠水、紹興酒、麻油。我一 combine 咗啦，就係紹興油。紹興油。我一路焗雞嘅時候會搽上去嘅，所以會有啲Next， 攞隻雞出嚟，要
要抹乾佢，記得唔可以濕嘅。差唔多乾晒嘅時候啦，我哋咧會搽啲膠水個紹興油，所以啲粉就可以黐咗落個雞度。示範俾你睇啊！搽靚仔先，記得出邊同入邊都一樣要嘅，同埋啲粒位見唔到啲位。Here we go。記得重手啲啊！你都想要隻雞好入味啊！就唔係幫佢按摩，你係幫佢推油喎，幫佢推油，出邊又要搽，入邊都要。跟住咧，我哋就擺喺個焗盤度嘅個雞翼啊，同埋個雞髀咧要向上 ，ready 可以擺入去啦。擺焗爐之前啦，我哋要黏咗呢個位先，所以啲雞汁唔會流晒出嚟。個爐溫230度啊，擺15分鐘，差唔多15分鐘啊。我會拎隻雞出嚟先，跟住咧要反另外一邊，搽翻啲 glue， 跟住再擺入個焗爐15分鐘。Meanwhile， 我哋焗緊隻雞嘅時候咧，我會教你哋點整個配菜，用翻頭先啲麻辣湯底，煮啲雲耳、萵筍同埋薯粉。首先我哋爆香啲葱頭先，跟住落啲蒜頭，跟住萵筍、雲耳，跟住咧就倒啲麻辣湯底落去。跟住我會擺啲薯粉落去，咦，差唔多啦，顏色爭少少，加啲紅油落去，靚仔晒。Look at that， 睇下，跟住焗個杯，又搽翻啲紹興油，跟住咧就係杯。對住上邊，再焗佢15分鐘 at 175度。So that's another 15 minutes。咁攞出嚟，跟住咧，我哋就會反翻個胸對住上邊，咁搽埋啲汁。跟住咧，我哋要升翻去220度啊！15分鐘誒220度。隻雞都差唔多啦，咁我會教你哋整個麻辣汁啊。首先啦，我就係用翻之前用嗰個麻辣湯底，用啲薯粉。如果開始熱啊，見到啲 smoke 啦，咁啊開始加薯粉落去，咁啊慢慢攪落去。如果唔夠結啦，就可以再加。麻麻地焗雞，一口雞髀，一啖威士忌。今日唔使返屋企。You guys learn something from me？ 記得啊 ，CSL me。